啦，咁我今日咧就想講下我近期轉咗用嘅有機同埋天然嘅產品啦。咁因為之前好耐之前幾個月冬天轉做春天嘅時候咧，咁我就皮膚非常之敏感啦。咁呢啲位咧係爛晒咁滯嘅，咁所以我就想轉啲對皮膚傷害再低最低嘅產品。咁跟住咧我就用咗呢啲產品，咁起碼因為對我啲敏感啊同埋呢啲位咧 break out 嗰啲位咧，咁就會好啲啦。咁首先咧講產品之前咧，我就想講下天然同埋有機嘅分別嘅。咁天然嘅產品咧就即係採用於天然嘅食嘅材料啦，唔係食材嘅材料啦，即係例如花草草啊嗰啲咁樣，玫瑰花啊、洋甘菊啊、金盞花啊嗰啲咁樣嘅天然嘅材料，減少咗呢個合成化學物嘅製成啦。咁但係咧，天然嘅護膚品或者化妝品咧就唔代表咧佢哋採用嗰個天然成分咧係用有機嘅即係符合咗有機嗰個標準嘅，因為咁佢種植嗰個玫瑰花咁樣，可能佢都會有用農藥或者用一啲化學嘅物料啦嚟種嗰個花嘅，只不過咧佢嗰一樣 product 係用咗呢個天然嘅材料玫瑰花去做咁樣嘅啫。咁而有機咧就係話一個嗰個有機產品啦，咁佢用嗰個玫瑰花嘅，咁佢嗰個玫瑰花咧就係用有機嘅方法去培植嘅，即係佢唔落任何嘅農藥啦，冇任何嘅污染底下嘅環境去種植嗰個玫瑰花。咁咧就即係話佢哋用嘅天然材料咧係用有機嘅方法去種植，而用呢一啲有機嘅材料做成嘅產品咧，先至可以稱為有機嘅產品嘅。咁經過我一番嘅研究啦，咁就咁我發現咧全球咧都有好多唔同國家嘅認證嘅有機同埋天然嘅嗰啲叫咩咧？公司機構嘅，咁就因為太多啦，咁所以我就唔講啦。咁我自己咧最後咧就揀咗呢一個牌子嘅，呢個係我其中揀嘅一個牌子啦，叫做 La-Fera 啦。咁以下呢3個 product 咧都係我自己買嘅，純粹係我因為唔想塊面更加爛，想減低傷害而買嘅，絕對唔係廣告嚟嘅嚇。咁我揀咗呢一個La-Fera 呢個牌子啦，咁佢係一個德國嘅牌子嚟嘅。佢呢度咧就列咗一啲 logo 咧，就係一啲佢哋攞到認證嘅即係有機認證嘅 certificate 咁樣啦。咁佢咧就係攞到我覺得比較嚴格嘅啲 BDIH 嗰一個嘅 certificate 咧。咁所以咧我就揀咗佢啦。咁首先講下呢個 product 啦。咁呢個咧就係一支防曬嚟嘅。咁佢咧就有SPF 30度啦。咁佢咧其實好大支嘅，呢支咧就我諗120蚊左右啦，我唔係好記得啦。咁咧佢咧用之前咧，佢呢度咧就話要搖一搖啦，然後咧你打開佢咧，佢入邊係好似黃黃地色咁樣嘅，係啦。然後咧其實因為我係攞佢嚟搽面嘅，咁如果你搽面嘅話咧，好少。真係好少就可以㗎啦，因為咧佢捽出嚟咧係比較白㗎。咁如果你咁樣捽啦，即係如果你搽上面嘅話咧，要點好多好細點喺塊面度啦。如果唔係咧，塊面出嚟咧會白到咧好恐怖嘅。跟住咧嗱，你咧一定要捽得勻，捽勻咗之後咧，咁咧就冇咁白㗎啦。捽勻咗之後咧，就同我隻手咧差唔多膚色啦。咁點解我會將防曬都換咗做呢個牌子呢？就係因為我覺得防曬係你每日都要需要用嘅嘢啦。咁如果你平時用嗰啲化妝品呢，其實係會有石油啊、礦物油啊一啲對皮膚傷害嘅嘢嘅。咁我諗係人都知啦，化妝係對皮膚嘅傷害㗎啦。咁所以呢，我就想用一啲主要係 face 嘅一啲化妝品，就將佢換晒做有機嘅產品嘅。咁呢個就係其中一個啦，係啦，我都講咗啦，因為防曬咧係日日都用嘅，所以我就想將呢一個搽咁大範圍嘅一個化妝品嚟換咗做一個有機嘅產品嘅。
咁我覺得其實呢個咧 OK 嘅 so far，我用咗都幾個月，而且佢好抵用，因為真係好大支。咁30度防曬，我覺得日常已經係足夠㗎啦。而且佢個味咧幾香㗎，我覺得我唔識講係咩味，佢又唔係花味嘅，但係個味 OK 嘅，係有少少好似 lotion 嗰啲咁樣味啦，好 classic 嗰啲 lotion 味啦。但係我用咗佢咧，皮膚目前咧都冇話再爆啲咩瘡啊，或者油脂粒啊，乜都冇。只不過唯一我覺得佢比較唔好嘅咧，就係因為佢太白啦，所以你真係要咧點得好細點咁樣去用嘅。咁而且呢支我就覺得係好抵用嘅。咁第二個 product 咧，我想講嘅咧就係呢一支都係 Lavera 嘅foundation 啦。咁你見到呢度佢寫咗 bio 嗰個 bio-organic 嗰個 logo 喺度嘅。咁我呢個咧就係叫做 Natural Liquid Foundation 啦。咁我呢個係2號色嚟嘅。咁我覺得以亞洲人或者 even 香港人啦，用2號色咧應該係最適合嘅，因為佢啲色其實都比較深色嘅。咁所以咧1號色我覺得都 OK， 不過我就覺得因為我自己比較偏黑少少嘅，咁我就覺得2號色就會好啲嘅。都係印咗個 logo 喺度啦。其實佢成個牌子咧，即係成個 brand 咧都係有呢個認證嘅，所以佢每一支嘅每一樣嘅產品上面都會有呢一個 logo 嘅。咁佢呢度寫住話咧佢係 10 hour lasting 啦，我覺得其實佢真係幾持久嘅。我用咗佢咧，其實都冇乜話點甩妝，咁佢一打開啦就係一個泵泵擠擠咁樣嘅頭啦，然後咧你擠出嚟，擠少少出嚟啦，咁佢嘅質地咧嗱，佢完全唔會流嘅，佢嘅質地咧比較似啫喱與 cream 中間嘅，佢又未去到 cream 咁流啊，佢完全咧係唔會滴落嚟嘅喎，咁你一搽啦，個感覺其實係偏啫喱嘅感覺嘅，我覺得。咁咧嗱，呢個色咧完全係 fit 到我個 tone，咁我覺得佢唔錯，佢幾薄嘅，佢搽落去咧幾舒服嘅，而咧佢聞落去咧個味咧，佢又唔係化妝品味，但係有少少似你去做 facial 咧，佢幫你敷嗰啲 mask 嗰啲味，即係搽嗰隻 mask 咧嗰啲味咁樣嘅。嗱，你搽咗落去之後咧，完全咧係透薄到咧睇唔到咁樣嘅，咁。我覺得呢一支 foundation 真係幾好用嘅，不過咧佢coverage 咧就唔係話太高，我覺得佢係 light to medium 嘅 coverage 啦。咁一個油基嘅 foundation 啦，咁我覺得有陣時可能你話你夜晚出去玩嘅，或者你要由朝頭早化妝化到晚嘅，我覺得就算用佢 overnight 咧，覺得佢唔會話。即係用完之後咧，第2日呢度呢啲位咧好乾，或者用完佢搽咗成由朝搽到晚咁樣咧，都唔會話出粒粒啊，或者出痘痘啊咁樣，完全係冇嘅呢支。我覺得呢 foundation 咧就真係唔錯，幾好用嘅。咁呢一支嘅 foundation，我記得咧都係好似百零蚊嘅，咁我 list 翻喺下邊啦個價錢就。咁第3樣嘢咧就係佢哋嘅 concealer 啦，咁因為防曬啦、foundation 啦同埋 concealer 咧都係你搽喺面上面嘅嘢，即係好 face 嘅嘢嚟嘅。咁所以咧我都將 concealer 換咗做一個有機嘅牌子啦。咁呢一支咧就係1號色嚟嘅。咁我覺得咧2號色咧就太深色啦，我諗應該大部分人都係要用1號色嘅。咁我覺得呢一支嘢咧就最好咧喺搽 foundation 之前用嘅，因為如果你搽咗粉底先之後咧，佢會好似起咗啲即係搽得唔夠勻啊，會好似有少少擦膠粒咁樣嘅嘢嘅，咁所以我建議咧就搽咗佢先，再搽 foundation 啦。咁你見到佢嘅色咧係偏白少少啦，咁所以咧 concealer 咧就應該揀翻啲偏白少少啦，然後你我通常用佢嚟搽呢啲位啦，同埋搽我呢度嗰啲印嘅，因為之前爆爛面嗰陣咧就而家留翻咗好多印啦，咁我就用佢嚟搽呢啲嘅。咁係，我覺得 so far 佢嘅 coverage 都 OK 嘅。唔知係咪因為我用得太多啦？因為我要需要大範圍咁樣搽呢度，我呢度真係咧好多印，所以咧我比較用得快嘅呢一支。3個月啦，應該就會完成咗呢一支嘢咁樣嘅。咁其實我今日咧都係搽咗呢3個 product，其實佢哋呢3樣嘢咧已經係我日常一定會用嘅化妝品。用呢3樣嘢咧
都冇話大問題啦，而且冇再生過粒粒啦，冇再生過暗瘡啦，所以我覺得其實各位朋友都應該換翻一啲有機嘅產品，即係有機嘅化妝品，因為我都係自從爛面之後先至比較着重一啲有機或者天然嘅嘢啦。咁所以除咗化妝品咧，我都有護膚品，我都有換嘅 mask 嗰啲咧，我都係換咗做一啲有機天然嘅嘢嘅。咁我就遲啲可能嗰啲，如果你哋有興趣嘅話，我就再講啦。咁但係化妝品因為真係你可能日日都會化，同埋喺塊面度留好耐啊！即係你化妝你唔係化一個鐘㗎嘛，你可能化全日㗎嘛，所以我覺得要有一個減少皮膚傷害嘅化妝品其實真係好有用咯。咁所以其實除咗呢個牌子呢，我而家呢都諗住試緊第二個牌子嘅。咁嗰個我就試一排之後再同你哋講啦。大家對我用嗰個天然或者有機嘅護膚品嗰啲 mask 嗰啲有興趣嘅話呢，咁都可以同我講嘅。咁我就睇下下次得閒嘅時候拍翻個護膚品嘅 video 啦。咁今日係咁多先啦，拜拜。大家記得喺 Instagram、Facebook 同埋17嗰度 follow 我啦，下次見。